次最後一個範疇就係極度不建議啦。結句啦，你可能會睇片啦，或者上網睇到好多好正嘅嘢水龍頭花灑點樣靚法，喺廚房裏邊嗰種瀑布式嘅水喉點樣正法，喺香港睇到 YouTube 片有乜嘢嘅裝修 KOL 點樣拍出嚟點樣正法，我就自己小弟會分享俾你聽，我就離開唔到啦。點解？你保證唔到啲咩事？首先，你當我放到最大啦，你買嗰件嘢係咪俾嗰件嘢你，都唔可以肯定。第二，我當我冇咁尖鋭㗎，佢真係俾翻我件嘢你，但係咪咁樣嗰個運作咧？我當係啦，全部都啱晒，但係佢質量可能出現問題，咁你點算？你咪即係我假設你廚房個水龍頭有事。咁你一家大細煮飯，你要洗菜嗰樣嘢，唔通入廁所洗完之後先咁樣，跟住等佢寄翻嚿嘢嚟，仲要佢認數喎嗰嚿嘢，跟住你仲要揾水喉師傅去安裝喎，水喉師傅要過嚟齋安裝拆裝嘅話，你估唔使過千咩？我當你好平，你住啲大屋苑，屋企樓下附近有，咁你最少要嘥300-400蚊去安裝喎呢嚿嘢，仲要人哋識裝喎，好多佢哋個系統咧。同國內同香港咧個制式係有機會會唔同嘅，所以咧千祈唔好就係俾咗你啲片各樣宣傳咧，你會覺得好正好正話好正，有朋友用過好正都冇問題。如果我係大家咧，我會避開㗎呢啲，因為你一有事咧，你係會阻住晒我生活。我寧願唔想慳呢一嚿錢，或者我唔想奢望有呢啲咁先進嘅設計。我寧願揀翻傳統嗰類，我揀翻啲高質素嘅結句就 OK 啦。